好啦，大家好，我哋今日又嚟同大家玩 robot。好麻煩。係喎。我哋開始玩之前咧，請你哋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 我哋嘅片啦。你哋邊個想電？如果你哋用咗呢個，就代表就係邊個要訂閱我。等緊你哋先，我而家等緊你哋。希望有越嚟越多人影，我哋目標就係100 subscriber， 係啦。睇嚟冇人喎，咁慘。我應該要快啲。咁一個人可唔可以做㗎？玩完呢個，玩咗1至2鋪啦，我哋最多係玩1鋪或者2鋪。咁究竟揀邊一鋪咧？咁我就揀2鋪啦。係啦，我哋就揀2鋪。好，我訂個目標500 subscriber， 500 subscriber 都唔好啦，250 subscriber 我就開始露臉，係啦。而家就我哋今日係做 player 嘅，係啦。我哋不如今晚有冇可能係今晚咧？今晚我哋冇匿喺床，之後咧我就匿入一個skip， 大家都好識玩啦。之後咧就開始咩嘢啦 ？Last Matter 51% 係抽中嘅紅綠燈。嗰個客運會旋轉木黑人節係，之後就拔河、玻璃橋、魷魚遊戲。唔係我啊，今次我估唔係我。我係呢個金色咩？呢個乜鬼嘢喺度射嚟射去㗎？搞錯啊！咁奇怪嘅，部裝置有0.1% 問題。哎呀，我哋要開始。我害咗人哋啊！Green light. Red light. Green light. Yes, Red light. Green light. Red light. Green light. 啱啱咧係 Red light. 我朋友咧就過嚟啦。Green light. Red light.
11個，莫非佢離開咗啦？唔係，如果冇可能咁多嘅噃。希望係今晚啦，如果係今晚我就係啲觀眾睇一個哎呀，我懷疑呢個西瓜頭係 Fortman 嚇，佢咁中意行接機。我哋今次5日錄足就點呢？我揀好多人，我揀玻璃製造商嗰一個，我估好大機率會死咯，我估好大機率會死。哇，咁多人想揀 glass water， 咁我就呢個都得，呢個得。我想打石仔多啲咯，而家係啊，唔緊要，我4分鐘時間開始。而家嗰邊有人打石仔啦，我呢邊而家有人打石仔啦。打石仔，一下中，一組得佢一個人，幾慘！一隊得佢一個人，佢無敵咯喎！佢肯定唔識玩路。Glass Master 加油喎！魷魚遊戲嗰啲第2張咪咁嘅喎，好唔同咯，唔係要拋幾下嘅咩？點解佢直接執就可以嘅？到呢個陀螺小妹，又加2咯，玻璃製造商，加油啊！唔知點解呢個陀螺會嗰個繩咁鬆？唔知點講咧？呢個女仔咧好似揈嘢咁樣。陣間到我呢個。我教你哋一個呢個又到呢個咩嘢小技巧。首先撳呢度放手，去到就嚟嗰時，哎呀爭啲。首先咁樣放手，撳住，放手，撳住，放手。嗱，呢個就係我哋嘅技巧，你哋觀眾都識個可。哇，50勝！哇，搞錯啊！哇，搞錯到咧，口度上。唔知有冇韓國嘅小朋友咧？唔係小朋友，韓國嘅觀眾啊，韓國觀眾識睇呢度韓文，識嘅話你哋可以幫我揾下。唔係有韓國人嘅咩嘢嘅話咧，請喺留言區嗰邊留言。一個人做晒全部任務，搞錯啊！我睇下呢邊先，我覺得
10秒啦，仲爭10秒啦，係啊10秒啦，你輸硬啦個 BB， BB 都係唔好俾啦，如果有 BB 就跑咁慢，陣間有黑人司機，全部死晒，全部死晒。咁我想問個 BB 係點樣拎嘅咧？今晚就係嗰個啊！我下面冇事嘅話咧，就唔使嚟啦，就打佢，用石頭唔係用隻拳頭打死佢，打緊。嚟，快！哎呀，小心啦我！喺呢邊，二連打，希望打到一個人啩。哎，我就嚟死啦！走，亂行。我哋玩到最後一次，我哋就玩其他，再教一個遊戲，嗰邊有神秘東東。算啦，我哋不如都係唔好玩啦。之後就玩呢個。呢度有個小技巧要同你講嘅。首先，你哋要先去世界2，世界3我都去到㗎吓，但係嗰個秘密係世界2。首先你要跑到跳嗰個啫喱嘅，即係未過嗰個啫喱嘅前，即係未過啫喱嗰邊。之後咧即係11。即係過完呢度啦，之後你哋望到呢啲啊嘛，之後咧你哋就嚟呢個正中間，係啦，之後咧就可以縮細，之後咧就跑過嚟。呢個咧就係我哋嘅彩蛋，係啦。你哋翻嚟世界3繼續玩先。我只會純粹玩一陣，之後咧就玩下其他遊戲，因為而家好無聊，再加我而家嘅算啦。哎呀，爭啊，走啊！唔知點解食啊有嘢，唔知點解我而家嘅第3關都係過唔到，但係我明明已經過到啦。哦，有好人。咁如果啱啱好遇 OC 呢個。算啦，我唔會加矛，所以都係嚟，就咁簡單。之後咧，我哋好似渣咗啲喎 ，rifle。
玩咯喎，你確定？哇，咁都得？搞錯啊！我係咪渣咗啊？唔係，我之後都唔玩 Rivals 啦。搞錯。我要扇死佢。搞錯啊！咁都唔識玩，我之後都有可能退出 Rivals。哇！咁都得？哇！搞錯啊！唔玩啦，唔玩啦，走啦！等等你乜嘢啊？吓，咁多人玩 Rivals 咩？而家？我哋今日最後一個遊戲就係呢個，算啦就玩呢個。今日最後一鋪吓，唔係今日最後一個遊戲。哇，20幾分鐘，核彈，我嘅目標唔係有一次，我嘅目標係如果買咗一次核彈，我就走人，係啦。你哋呢邊開始反擊。哇！搞錯！我而家開始崛起啦！而家睇嚟，我哋而家準備要開始崛起。搞錯啊！有冇搞錯啊？唉，死啦！先玩住先。哎呀，咁我點解嗰時唔揀藍隊啊？唔算啦，好多人睇啦。咁咩嘢嘅原來？哇，10%，嚇咁？我懷疑我而家話咩都打。
為咗你哋，我哋有幾辛苦。再做多啲介紹先。一嚟就玩，唉，算啦，我都係冇啲計嘅對咗先。哇，有咁錯，我都係要先睇嗰個紅女同藍女叫咩嘢先。就你啦，紅隊。我而家準備要開始崛起。哇！秒殺！哇！我哋秒殺！打仗啦 ！Yes， KO 兩個。我哋而家不如核彈臭臭飲完。哦，秒殺！秒殺成2。哇！搞錯。唉，斬手。唉，核彈我就嚟啦，核彈。哇！開外國。哇！佢哋還擊啊！死啦！我哋核彈又嚟休。300蚊新台。梅開二度乜鬼嘢？佢哋要開始崛起啦，睇嚟。唔好話俾我聽入嚟講咩嘢。藥水咧
都唔中，好勁喎你！唉，核彈，核彈。並且如果我嗰時會趁呢個機會用彈。嚇？秒殺我入到人哋老家先。我就係俾人殺得最慘嗰一個。每開一道，因為我都唔知。幫咗你。哇，勁啊！唔死啦，我哋陣間又要有核彈。哇！之後咧，我哋而家可以突擊佢哋。哇！秒殺！秒殺過呢個人。咁我不如喺上面埋伏啊！哇！追就嚟追到我哋，睇嚟而家要掘，我哋而家開始要。Yes sir。1連殺。
哇！搞錯啊！唉，懷嗰個人識飛，懷嗰個人識飛，唔緊要啦。Yes sir。但係冇人失望。唉，核彈啊！我就嚟要用核彈啦。我嘅核彈要派上用場啦。我而家仲需要用核彈。爆炸啦！你哋第四咧，不過舉咗。我哋就嚟完啦，希望我哋可以整得順啲。唉，秒殺7個。哇！我哋就嚟贏啦，我哋唔使理啦。哎呀，我第2 MVP。好，我哋今日嘅片完畢，我哋臨尾我哋同大家講聲拜拜 ，like and subscribe 我嘅頻道，拜拜。